6歲啦喎，係咪啊？所以食嘢好似食得少啲咁嘅，係啊係啊，好似瘦少少啊。但係如果6歲嘅 BB 仔咧，應該要有翻咁上下重量嘅喎。好，俾條脷我睇睇。鼻仔先，鼻仔咧好濕滯啦。伸出嚟多啲。見唔見到呢個咧係脷胎咧？佢入邊好濕氣好重，同埋有嘢食咗消化唔到喎，有食積啊，有冇啲內熱添？好，俾我睇睇個鼻仔先，好唔好？惡高佢，係啦，好。佢左邊鼻咧有個鼻息肉嘅，老師睇睇，左邊鼻有鼻息肉。咁但係最大嘅問題咧就並唔係個鼻喎，好，佢最大嘅問題係伸條脷出嚟，佢係食積。佢呢個食積嚟㗎，食咗啲嘢消化唔到咧，一滯住咧就會啲氣就唔通順啦。咁呢個時候咧要按摩同佢鬆咗呢啲位先啦。佢出唔到汗咧，佢嗰啲鼻嗰啲分泌物係生唔開，好似嗰啲 BB 仔呱呱叫咧，呢啲要好快好。係啦，佢好似靜咗頭，點解咁靜嘅佢？唔夠曳咯。係啊，佢乖啲嘅。乖得滯啦。好啦，我同你 check 埋呢度啦。